姐姐聽唔聽到啊？哦，聽到聽到。你好，你好後生仔點啊？多謝一直等你啊！係我等好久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冇嘢，唔好意思，我俾閪仔鬧啊，唔好意思。好後生嘅啫喎你。我24歲㗎，先24歲。24歲啊24歲你都中意先得啦。哦，叫叫阿阿豪啊。豪得啦。咁係。即係我想拜託你一件事情啊，即係我而家同我老婆即係嘈到交，鬧啲矛盾。佢而家發嬲，翻到鄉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先結婚2年幾。佢唔係好適應我哋嗰邊個生活，即係我哋嗰邊係農村啊嘛。哦。咁佢父母嗰邊咧，平時咧就比較錫佢嘅。嗯。咁我父母咧，同我細佬咧，同佢相處得唔好。嗯。我夾住中間好難做。但係我已經好努力咁去平衡兩邊嘅關係啦，我真係好愛我老婆。佢而家啱有。等等先啊！化石咗我10點鐘先問我啊！你好愛佢。係，好愛佢。佢而家啱有咗，但係佢又同我嘈離婚。所以我想約下佢上你直播間一齊傾下，你幫我一齊勸下佢得唔得啊？詩瑩姐姐，唔該晒。哦，咁你不如問題我唔知道你哋兩個鬧咗咩矛盾呢？我哋係因為佢，因為佢。你不如連佢上嚟啊，都得噶。係，你唔幫我連佢上嚟咯。哦，你叫佢自己連上嚟啊！我乜嘢喎？你叫佢連上嚟先得噶喎。好嘅。我唔打電話噶喎，因為好嘥電話費噶喎。我而家叫佢連上嚟咯，想同佢傾。哦，你係肇慶人嚟噶？係，你聽出個口音啊？我肇慶嘅。聽錯，肇慶高腰係邊度噶？肇慶，肇慶端州嘅，端州冇錯。我好犀利啊！我好犀利，一講就知端州。你睇下，我睇直播間嗰啲人講端州，我先至講端州咋。我口音可能真係好明顯啦。1毫子分鐘嘅小丸骨濕，我唔係骨濕啊，冇人連上嚟嘅喎，哥哥，你話約咗佢？我已經微信同佢講咗。咁你再微都微佢咯。call 下佢啦。嗱，佢唔連上嚟嘅話，我都冇辦法嘅喎。端州好出名嘅係咩啊？果蒸粽應該係啊。係咪真係㗎？其實係端硯啊。端硯啊，即係嗰個墨硯係咪？係。真係有端硯嘅咩？其實我都唔係好了解，因為我其實去肇慶生活咗咁久，都唔係幾了解。端州硯係咪？係端州硯就係端硯。知啦。在皇崗入邊係。哦，攞嚟寫字嘅係咪？係。佢而家已經連上嚟啦，小姐你睇下。我見到啊。喂，你好，小遠姐姐啊。係，你好啊，妹妹仔。我係陳家浩老婆啊，我係曉彤。哦，你好啊，你好細個啫喎，聽你哋兩個都。我哋都係我今年22歲。22歲嫁咗俾個24歲咁細個啊？咁點樣啊？因為我哋好早就識啦嘛，都拍拖拍咗好耐，我哋就結婚咯。係啊。哦，咁應該哇，咁好早戀愛噶咯喎，你哋。係，小燕姐姐，我一陣先同你傾，我而家想同陳家豪講啲嘢先。哦。係咁啊，陳家豪，其實我真係好愛你噶，如果唔係我都唔會連上嚟呢度同你傾啊。但係我真係頂唔順你個屋企人咧。喂，我屋企人點樣先得噶？你係嫌我屋企窮啊？睇唔起我屋企，睇唔起我細佬，睇唔起我個父母？你係咁嘅人嚟噶？唔係睇唔起啊！我哋結婚嗰時唔係講好咗咩？間屋係屬於我哋兩公婆嘅私人空間噶。咁你而家有咗，我阿媽想照顧好你啫，佢有咩問題啊？佢根本就唔係想照顧我啊！你睇下佢啊，佢舊年年初就嚟咗，嗰時我都未有。哦，你即係話咧，你哋兩個結咗婚係咪啊？妹妹啊，你等等啊！係。你哋兩個結咗婚，然之後咧，你哋嗰間屋咧係屬於你兩公婆嘅，後尾你奶奶過咗嚟住，你唔習慣係咪？
係啊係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小圓姐姐係咁噶。當時我哋結婚嗰時講好咗，呢個係我哋嘅婚房。結咗婚之後，我哋係要過二人世界噶嘛。咁但係而家你阿媽嚟咗啊，我日日落班佢都要安排我搞衛生、煮飯、洗衫。你咧你就咩都唔使做啊，我同你都要上班噶。啊點啊？我點咩冇做啊？你做咗咩啊？你一直都幫你阿媽喺度蝦我，我同你都要上班噶嘛，咁點解你要做嘅嘢我都要做啊？點解你阿媽叫我做咩我都要做啊？仲有啊，屋企所有嘅開支都係我噶，我每一個月我俾5000銀紙生活費俾你阿媽，你又冇出錢，你工資都冇俾我，咁你阿媽憑咩管我買咩啊？你仲夾埋你阿媽一齊鬧我，你而家想點啊？喂，咁我哋唔係鬧你喎，我哋係希望你即係合理消費喎。你睇下呢一個月買2套衫，差唔多成2000幾蚊。仲有啲化妝品、唇膏、包包，你有冇諗過？你已經結咗婚㗎啦，我哋係要過日子㗎。咁我平時都係咁使㗎。你嫁俾咩家庭先得㗎？咁我又唔係我都唔係使你嘅銀紙，你工資又唔係交俾我，你理我買咩啊？我一直都係咁生活㗎啦，我一直都係咁嘅習慣啦。你做衫鋪俾啲生活費俾我媽，唔係好正常咩？而且呢啲都係我阿媽俾我零用錢啊！你哋理得我買咩喎？啊，我買咩化妝品關你哋咩事啊？我又唔使問你哋攞銀紙。咁我係你老公喎，咁我你話理唔理你啊？係啊，你係我老公冇錯啊，但係你係我老公，你都唔可以咁霸道噶。嗰啲係我阿媽俾我嘅零用錢啊，我點解唔可以使啊？你媽咪每個月俾幾多錢零用錢嚟，妹妹仔？俾6000蚊俾我噶，咁俾呢啲係6000蚊你啊？咁你自己有嘢做？係啊，我自己都有上班，我自己都有錢噶，但係我5000蚊都已經補貼俾佢阿媽做家用啦。咁而家我想家用，咁俾啲家用好正常啫。俾啲家用好正常啫。係啊，咁我都願意俾佢，我都冇話唔俾佢。咁而家我想買啲我自己中意嘅嘢都唔得咩啊？我又唔係使你嘅工資，我點解唔可以買啊？哦，你哋工資唔係撈埋一齊使嘅咩？唔係，我哋唔係佢工資唔係交俾我噶，小燕姐姐。點解啊？點解你問佢啊？佢都唔交俾我噶，我都係使我自己噶。喂，咁你而家結咗婚噶喎，你而家大手大腳，我哋以後點過日子啊？我阿媽都話咗啦，結婚之後要學識過日子噶，你慳啲使得噶。你而家你其實可以將啲錢俾你阿媽嘅存起身噶，係咪先啦？我存起身，我存起身做咩啊？我存起身做咩啊？我點解唔可以買我自己中意嘅嘢咧？我而家夠使就得啦，係咪啊？我又唔係話借嘅，係我阿媽咪俾我零用錢，我點解唔可以買我自己中意嘅嘢咧？我想問下你，我又唔係使你哋屋企嘅錢。咁你冇過個富日子，你唔知你而家有咗個產檢唔使錢咩？生細路唔使錢咩？細路讀書唔使錢咩？仲有個細路以後嗰啲培訓班啊，嗰啲錢你諗住邊個出啊？阿哥哥仔，我想問下你啲錢你諗住邊個出啊？你哋諗住生幾多個小朋友啊？就一個，佢話就生一個。咁你生一個嘅話，咁你兩公婆養唔起咩吓？唔係養唔起啊！善姐，你聽我講住先啦。啊！仲有我細佬未結婚嘅喎。你細佬未結婚，你想點啊？你有冇講過？你有冇諗過啊？我細佬未結婚喎。陳家豪啊，當時結婚前我哋唔係講好咩？我哋2個人啊，養一個細路哥仲係可以㗎。況且我媽咪會補貼我哋㗎嘛。我點解唔可以好好咁生活咧？我點開心咪點嚟咯。仲有你細佬結未結婚呢個都要，點解關我哋兩公婆咩事啊？唔通你細佬結婚我都要出錢幫佢出啲彩禮啊咁樣喎？啊，陳家豪你話俾我知。我細佬都係你細佬嚟嘅喎，我哋屋企你知㗎，我都想你好好過日子喎，你即刻翻屋企得唔得？咁我問一問你啊，呢位男士，你娶個老婆翻嚟攞嚟錫嘅定係受委屈㗎？攞嚟錫㗎啦，咁肯定啊，咁我點可能？但係而家明明係你老婆受好大委屈喎，佢有冇企喺你老婆角度諗啊？
你自己冇能力啊，算啦，仲要控制個老婆咁多嘢。咁佢點解委屈呢？我都唔知點解委屈啊！真係因為我哋，哇！即係因為而家結婚而降低自己嘅生活質量啊，唔緊要，但係你哋全家人一齊蝦佢 PUA 緊佢，自己啲銀紙自己揾翻嚟，中意點使點使。你反正咧以後唔會餓親個小朋友就係、唯有你細佬結婚就叫就你細佬自己有能力娶老婆就娶唔到嘅柒就。咁我哋屋企環境佢知㗎，咁唔通以後唔管啊嘛？你仲話你老婆係咪嫌你窮啊？我同你講啊，如果嫌你窮，當初唔會嫁俾你啊。主要係你屋企人恰得佢太緊要啦。我屋企人有你要諗一下，你冇狡辯，點解咁多人會話你有問題啊？你自己唔識得檢討一下。佢真係睇唔起我哋農村嘅，睇唔起我哋農村嘅。睇唔起你就唔會嫁俾你啦，傻仔！其他人面上嚟。講乜嘢啊？我唔翻去啦，我話俾你知啊，陳家豪。我翻到去你阿媽，又要我做嗰個做嗰個，仲有啊！而家你細佬都搬咗入嚟啦，一開始講好係我哋兩個過噶嘛，你阿媽過嚟就算啦，日日叫我做咁多嘢，你就幫住佢鬧我。而家你細佬都搬咗過嚟啦，佢個女朋友又跟住搬過嚟，一唔係你哋一齊過算啦。你阿媽又話佢成個家用。仲叫我每一個月俾多一千銀紙俾佢。呢位姐姐叫埋你媽咪搬埋過嚟，等你外母乸搬埋過嚟，頂你個肺啊！我阿媽係過來人，教下你做啲嘢唔得咩？呢個倒數第一咩係邊個嚟㗎？啊，你好，你好。哦，你好啊。哦。我想問下哥哥仔啊，我由頭聽落去咧，我想問下，我淨係聽到你太太嘅付出，我想問下你啲錢喺邊度啊？我啲錢我自己存住咯。你啲錢你自己存住，你老婆就要外加補貼，跟住仲要顧埋你細佬嘅女朋友。喂，咁你老婆都顧好多嘢㗎喎。因為姐姐點解你咁蠢啊？仲要俾5000蚊你嘅家婆咧？咁我諗住我嫁咗過去，咁我哋係一家人啊嘛。咁佢阿媽唔俾，仲要你俾，唔好咁傻啦。喂，咁我啲錢存住係為到我哋以後着想喎，唔係單止真係存住喎，我一分都冇使到喎。我想問下你點解唔係你老婆存住啲錢，你攞啲錢出嚟養你老婆咧？咁點解要係咁咧？我屋企嘅條件就係因為你係男人咯。咁邊度規定一定要男人養女人嘅？窮唔緊要，你窮得理所當然。佢好大使㗎，因為陳家豪佢屋企經濟唔係幾好，我啱先講啦，佢求其使都使成2000幾蚊嘅。如果錢俾齊佢，喂，你冇亂講喎！我平時一個月都係買2套衫啫喎，啊，一個月買2個好過分啊！我想講個咁我啲化妝品咧，女仔都係中意扮靚噶啦，我就咁後生啊，唔通我日日變成黃面婆啊？我想插一句嘴啊，因為姐姐啊，你媽咪俾你嘅錢唔係分內財產啊，你媽咪俾你嘅錢唔屬於夫妻共同財產啊，明唔明啊？你中意點使？你阿媽咪俾你嗰6000蚊撇開佢，係啊，我知啊，咁但係而家我用我阿媽俾我連用錢買啲化妝品、買啲衫，佢哋屋企都喺度。你冇講，你真係嫌我窮。點會嫌你窮咧？嫌你窮嘅話咧，佢就唔會娶你，唔會嫁俾你啊！傻豬嚟嘅。但係佢而家就有好多問題。阿哥哥，我想問下你一句説話。頭先你上嚟話你好愛你老婆。你想叫你老婆翻嚟係咪？你想氹翻你老婆歡心？係，我想氹佢翻嚟。但係由頭到尾冇一句説話嘅利係喺你老婆嗰度嘅，個利益只喺你屋企。咁我哋都係一家人嚟㗎，咁冇問題啊。其實我想問下佢如果有兄弟姊妹嘅話，佢俾彩禮係咪你哋俾啊？係咪你俾先？我想問你呢個妹妹啊，你媽咪知唔知道你哋嘅情況啊？佢一開始知道嘅，知道一開始嗰啲，但係而家呢啲情況我係冇同佢講，因為我唔想佢擔心。我唔想我媽咪擔心啊嘛。等你媽咪幫你分析，你講俾你媽咪聽。
咁如果佢有個妹嘅話，咁我都可以幫佢個妹㗎，先啦。咁我細佬，我想問一問你，你老婆嫁俾你做咩㗎？咁我哋一齊咯。我想問你咩叫責任？人哋嫁到去幫你養一頭家，你唔係男人嚟嘅。我點解唔係男人啊？要一個我點解唔係男女人人養？家，要一個女人養家，你仲可以咁多藉口？咁我哋係一家人一齊養家有咩問題啊？係啊，我而家同你一齊養家，我都肯付出銀紙補貼家用。咁點解我買啲咩化妝品、買兩套衫你都喺度我哋一家人咁唔係你同你阿正常咩媽？點解要我嘢都喺度話關你咩我咧？事啊？銀行有錢啊，全部你㗎。娶個老婆翻要個老婆養，佢啲錢俾我媽打生活費，我啲錢自己存起身有咩唔啱啊？佢啲錢咪存起身嚟離婚啦！而家阿哥哥啊，你可唔可以調咁翻轉啊？阿 Sam 哥俾我講兩句，你可唔可以調翻轉啊？啲錢存喺你老婆度，你將你啲生活費交俾你媽咪，呢個就係男人嘅責任。又或者係大家各自出一啲，老公出多少少，個老婆出少啲，你唔可以靠因為人哋外家有錢，你就要剝削呢樣嘢噶嘛。我冇剝削佢哋喎。咁萬一以後有咩東家豆腐？養埋你細佬，你啱先你講你話你細佬，喂，你細佬一世唔做，你都養埋佢啊？我細佬未結婚嘅房都冇㗎。我問喂。我想叫佢攞下細佬唔得咩？我哋係一家人啊嘛！你細佬關老婆咩事先？我哋係夫妻嚟嘅。呢個嘢係咪我同你係兩公婆？你細佬未結婚冇房結婚，我都要幫你細佬買套房先可以結婚啊？係咪咁啊？我嫁過去就係咁做呢啲嘢㗎。你有冇生到 BB 同我？如果未生到 BB，你嗱離婚嗰啲咩人冇？我而家有咗啊，八哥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阿呢明姐姐，我叫佢翻嚟，我想問下你養個 BB 好啊，定養個成家人好啊？你哋得快啲翻嚟。停先，嗱，我舉手，阿呢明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而家嗰間屋就加埋你兩夫妻肚裏邊個 BB 媽咪，就仲有佢嘅細佬同埋佢個女朋友係嘛？係啊，好多人。你嗰間係我話俾你哋知，佢個存款有50萬，佢點解唔得幫我細佬啊？幾多都係人哋嘅人哋揾㗎。妹妹啊，唔係你咪男人㗎，你下下都計住人哋個老婆啲錢。佢大手大腳，你真係夫妻嚟喎，點解唔得？你做男人咁樣唔得啊！老婆係老婆嘅錢。你咁叫錫老婆？嗰個老婆翻嚟幫你養家，有埋你細佬喎。我錫佢啊！我講啊，你老婆唔使你養已經算好好噶啦，你仲咁撚高要求，你小心你個老婆變成人哋嘅老婆啊！我自己生落呢個 BB 自己養大佢啊，冇要呢家人啊！覺得佢使錢大手大腳，俾人呃㗎咁樣。你揾㗎？呢位妹妹啊，俾你呃啫嘛！冇錯，我舉手。呢位妹妹啊，你不如將呢件事同你媽咪講，等你媽咪幫你分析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應該係啊，同你爹哋媽咪講啦。但係我唔想我爹哋媽咪擔心。冇唔想，遲早要解決㗎。你等你爹哋媽咪幫你分析。你承受唔到呢份嘅壓力啊，妹妹。佢逼你攞錢養，係咪你而家俾錢？養埋佢。我而家都有咗啦，我唯有你而家帶住個數小童我都諗唔到你係咁計較嘅，我同你係夫妻啊！等你爹哋媽咪幫你分析。我點計較啊？啊！你同我有咩區別啊？我補貼家用啦，你仲想我點啊？陳家豪，你工資一存住啊？你存住我係為咗我哋以後啊？錢咩？你缺嗰啲錢咩？你以前都唔係咁計較，點解而家我咁計啊？嗰啲係我媽俾我零用錢啦，我你有冇當我係你老公？我買咩關你咩事啊？我又唔係使你工資。阿哥哥佢缺唔缺真係與你屋企冇關㗎。唔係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係夫妻嚟㗎。唔係啊，後生仔啊，後生仔，你聽下姨講啊，你聽下姨仔講啊。嗱，等阿姨教你做人道理啊。嗱，咁你知道呢個妹妹仔個屋企應該家庭條件好好嘅係咪？咁佢媽咪俾零用錢，佢個習慣係咁樣嘅，佢過慣咁樣嘅生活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你俾唔到佢咁樣嘅生活，你仲要強制佢過翻難民咁樣嘅生活，你叫佢點過啊？唔得㗎，因為佢千金嚟㗎。我想即係想佢慳啲使啫，冇咁大要求啊！人哋有本事啊！你做人哋老公有冇俾佢點慳咧？明唔明啊？傻豬嚟嘅！你追人哋嘅時候，人哋就有錢女嚟嘅。
你點解你唔揾個窮鬼啊？點解要揾個有錢女啊？真係傻豬嚟嘅你根本喎！冇企喺你老婆嘅立場上面諗過。咁佢有唔係錢同埋幫下我你唔應細佬得唔該得？住人哋有錢女幫下我細佬我點解要幫你細佬啊？陳家豪，關你事㗎我話俾你知啊，我阿媽係唔會夫妻係一體咁，我細佬都係我哋嗰邊嘅人。幫你細佬，我我細佬唔係阿媽細佬啊係唔會同意㗎。而家我哋嗰套房啊，都係我阿媽出銀紙㗎。你阿媽同你細佬嚟咗，我阿媽本身就唔開心啦。你而家仲要話幫你細佬買房喎？你諗咩啊？我媽肯定唔會同意㗎。 hold 住你啲錢啊，妹妹。哦咁唔得㗎喎呢個男人冇用啊，真係冇用啊！我建議你離婚，自己養大個仔佢。你知唔知啊？養大個仔佢哋冇用嘅男人。佢買衫，俾成買鬼咁貴嘅衫，唔知我買啲衫成家人都39蚊9都幾好啊！佢買成1000幾蚊啲衫。咁我一直都係咁買啊嘛，我又唔使用你嘅銀紙。我媽咪願意俾你用錢俾我買，我想買咩就買咩，你哋點解要理咁多咧？人哋媽咪俾錢俾佢，想佢生活過得好啲，唔係俾錢俾你知唔知我阿媽想幫你講你細佬。你知唔知我阿媽講你真係為你好啊？都係為你好知啊！你想人哋俾晒啲錢俾阿媽，你成家人都為佢好，就係因為佢嘅存款，就係因為佢嘅家境。係啊，因為佢知道佢有50萬，成日夾住你50萬，妹妹。我冇你老公夾住佢要唔要50萬㗎。啊陳家豪，我冇㗎你唔好咁自私啦！你話我買咁貴嘅衫，我都有買俾你㗎。因為妹妹啊，咁啦，我舉手，大家唔好嘈，等我講完先。因為妹妹咁啦，你同你啲爹哋媽咪講，然之後咧，依間屋咧係你哋兩公婆住就住，唔住嗰件阿媽咪收翻嚟，因為你媽咪買俾你嘅，要硬硬啲。但係我同佢都係兩公婆，我都唔想做我知得咁道係兩公絕。婆，但係佢哋你都知道我哋係兩公婆啊蝦你啊！我都唔知你點咁我哋係兩諗公婆，你嘅。就可以理我咁多啦咩？啊？喂，呢啲係從來都我未變過，銀紙啊！佢上你俾人家唔舒服係咪啊？李彤，妹妹。你同你媽咪講啦，真㗎！你而家你太後生太細個啦，你唔識得分別，唔識得處理啊！你唯有你而家帶住個肚，啲情緒又唔穩定，你有時嚟幫我點點讚啊！幫我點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嚇。唔係，佢媽媽上嚟啦，你以為妹妹連你媽媽上嚟啦我聽埋阿哥哥講啊！梁彤，你係以為你哋屋企有間廠大晒啊？有間廠大晒真係啊？大晒啊！大你聽佢講埋先，你講乜嘢啊？你講咩哥哥？咩有間廠大晒啊？中意買乜就買乜，你做老公有冇盡過1分錢責任？你講乜嘢哥哥仔？你講講啊！即係點啊？即係佢哋屋企係收租嘅，然之後有間廠，咁佢哋屋企條件咁好情況下，咁幫下我細佬買間憑咩幫房。你細佬？人哋同你細佬有咩關係？我哋係一體㗎，我哋係夫妻啊！夫妻關你兩個夫妻，你細佬同你老婆咩關係？唔係啊，咁樣啦，你細佬你你細佬冇手冇腳㗎。聲哥唔好嘈，你唔細佬可以咁樣㗎，唔可以咁樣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一個個講㗎啦，文明啲啊！我哋係一家人嚟㗎。叫你細佬女朋友屋企幫啊，聽唔聽到啊？盲塞咁後生啊，咁撚盲塞。你廿幾歲你咁樣嘅，你啲鳳凰仔。唉，你知唔知咩叫鳳凰仔啊？我有乜嘢問題啊？你講下你我舉嗱手，啊你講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點解你細佬唔揾個有錢女咧？係咯，真係㗎，你又答唔出嚟㗎喎。啊，你細佬揾個有錢女嘅，你咪唔使煩咯。係福中不舒服啊，筍仔你。你真係喎，你個鳳凰仔喎，我唔你知你姓我話俾你聽黃啊啊！你擺明你如果係我細佬真係佢細唔佬嚟㗎。係，如果你係搞到你呢個老婆真係要同到屋企人商量，你細佬點而唔開心嘅話，你係一個好重大嘅損失。一係就叫你細佬揾個有錢佬，或揾個有錢婆。我同佢喺埋一齊咁耐，我都冇貪過佢嘅錢，我只係想佢幫我細佬。你冇貪過，但係你就用佢嘅、食佢嘅、住佢嘅，你自己嗰啲收埋。要個老婆俾5000蚊做家用，你係咪男人嚟？我想問你，唔係啊，仲要係女家貼啊！啊？要個女家用，你即係擺明居馬食軟飯啊！你醜唔醜啊？咁我點討個樣啊？老婆翻我點樣啊去要個老婆？養你一家人，養埋你叔仔，
唔係哥哥仔，你細佬冇手冇腳你窮唔緊要，你唔好窮得理所當然啦。你係你哋都咁講，咁你等佢哋講，你等佢自己講，佢自己講。你講咩啊？咁啊，妹妹仔你自己表態啦，阿妹妹你講點講啊？5000蚊。你咁啊，陳家豪，我話俾你知啦。如果你阿媽同你細佬唔搬走啊，我係唔會翻去噶。佢點求我都唔會翻去話俾我，真係受夠咗咁嘅生活啦，我忍咗好耐㗎啦。人哋嫁俾你係紅你個日子，唔係對住你屋企人。啲咁嘅大小姐脾氣好唔好？人哋係大小姐，你吹啊？就係大小姐。真係小姐啊！我終於明白咩叫竹門對竹門，木門對木門啦，真係。你哋講下先啦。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。誒你好。係。我想問下嗰個男嘅係咪肇慶人咧？我係肇慶嘅。端州啊！聽就知啦。我同你講，你聽到人哋口口聲聲話人哋嫌你窮，唔好講你自己貪人哋有錢。我點貪佢有錢？咁你而家口口聲聲話人哋嫌你窮，人哋嫌你窮就唔會嫁俾你啦，大佬。你仲好意思叫人哋幫你細佬買套屋？你自己有工資存起身使人哋嘅錢，你好意思講得出呢啲説話？係為我哋未來啫喎。我人哋存錢係自己嘅錢，關你咩事啊？我哋以後生咗 BB， 我阿媽係會補貼我哋㗎。我哋結婚之前唔係講好咩？你而家點解要咁㗎？啊？我都冇諗到你係咁嘅人啊！你以前係咁嘅咩？我一直都係咁噶啦，我未結婚之前我都係咁使錢噶啦，都係我屋企人俾我零用錢，我想點使就點使。咁你哋點解要理咁多咧？啊！我都冇使過你一分錢工資，你工資唔交俾我，我都唔出聲。我想同你講啊，之前有俾佢有錢嘅人，俾錢有錢嗰啲女仔中意我都冇揀，我就揀咗佢。咁你咁好嚟啊！揀翻人哋啦，你揀翻嗰啲有錢女，你冇揀。咁我仲慳錢啊！但係人哋嗰個有錢女冇呢個有咁有錢嘅女咁容易呃咧，呢個好呃啲啊嘛，嗰個有錢冇咁容易呃啊嘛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呢個比較容易氹啲啦，俾粒糖呢個比較單純，你睇應該係講咩咧？呢個匿名姐姐咧，佢係真心對呢一個男仔嘅，但係呢一個男仔咧就嗰個倒數第一咪嗰個啊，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肇慶嘅？我識得太多肇慶人，我喺肇慶踎過，我10個男嘅喺嗰邊嚇，10個男嘅有9個半係媽寶男。嗱，唔好地域㗎啦，唔好地域啦，係佢咋？我識到嘅好多人都唔係咁樣㗎啦。我自己識嘅啫嚇，因為我識到好多端州男嘅。聽口音我見係肇慶人，我先上嚟嘅啫。我同你講，唔係肇慶人我都唔會上嚟嘅。我想問你一句説話，阿妹妹。如果你老公係唔變嘅情況下，你會點？呢個人你老公冇，點解要咁講啊？絕對唔會變嘅，你唔好嘈。我問緊你老婆，嗱你老公係絕對唔會變嘅，你會點？我而家都好迷茫，我都唔知點。同你媽咪講啦。因為我而家我仲諗緊要唔要同我媽咪講呢件事，因為我唔想我媽咪佢哋擔心我啊嘛。佢而家最棘手係咩咧？你太年輕啦，你真係太年輕啦。其實我覺得有咩事情咧，你22歲女咧，你仲未達到嗰個境界，所以我覺得你應該係同父母講。係啊，其實最棘手嘅問題就係你而家有咗，你父母唔知嘅話好難辦㗎。我想搬翻去我媽咪嗰度，我唔喺嗰度住啦。換啦，直接搬啦。因為我真係頂唔順，我日日落班翻嚟，佢阿媽叫我做家務，做煮飯、洗衫呢啲，我都忍啦。即係我做咩佢都各種睇我唔順眼，我買啲咩佢都要喺度講。停一下先，佢有冇叫你？有冇叫？停一停，佢有冇叫你叔仔嘅女朋友做啊？呢個我就唔清楚，因為我都係落班先翻去。佢叫我做嘅時候，我都冇留意佢哋，因為佢當初對我好好㗎。當初依家你叔仔搬嚟過去，帶住個肚，仲要做家務，仲要翻工，仲要貼埋錢。哇！係邊姐姐，你而家幾個月啦個 BB？ 我而家3個零月啦。即係3個零月喊做啊，啱啱穩定，啱啱有嗰時候都叫你做家務啊，啊！你想而家覺得唔好，以後覺得好多難啊，同你講。佢話我休咗就要做多啲喎。
前3個月有個 BB 嘅女人，男人都知道係好唔穩定，要多啲休息，唔可以做佢話家務如果我而家唔多啲喐嚟喐去嘅話，佢驚我以後會難產。佢阿媽嗰啲封建思想咧，係一直都覺得係順產係最好啊嘛，又慳錢又佢唔識㗎，你自己都出翻錢㗎啦，慳乜鬼錢啫？梁曉彤，咁佢阿媽係咁嘅思想啊嘛，我係唔會計較呢啲人字㗎嘛。點咁計較啊？咁嘅嘢嘅。由你講頭到尾就一直叫我做家務。嗱，佢唔想做嘅，你得唔得啊？佢唔願意做家務嘅，你明唔明啊？阿哥哥仔，我結婚之前我係從來都唔使做呢啲嘢㗎，我嫁咗俾佢之後，我做呢啲嘢我就算啦。喂，咁你明明話哥哥仔，嗱，媽經啲講，你媽做乜嘢啊？我舉手。我阿媽佢過來人嚟啊嘛，咁佢哥哥仔，哥哥仔，做啲家務，嗱，我奉勸你一句啊！我奉勸你一句，你真係想好好地對個老婆嘅，真係愛個老婆，想氹翻個老婆翻嚟嘅話咧，真係你譬如佢而家帶住個肚，幫你馱住個 BB，你可以再喺中間度，應該係調適一下，調乜鬼適啊？呢個姐姐，你直接叫你媽咪同埋你細佬唔好住喺度咪得咯？點解要住喺度啫？呢間屋係人哋婚前財產嚟嘅，結婚嘅時候都講明咯。呢間屋係買俾佢個女嘅，佢媽咪。咁點解你要帶埋阿細佬帶埋阿媽咪過嚟住呢？仲帶埋人哋個女朋友，咁樣肯定唔啱嘅。後生仔，你聽我講啦。呢個妹妹咁第時啊，生埋咪帶埋個侄仔過嚟咯。我舉手，呢個妹誒妹啊呢個姐，姐啊，你同佢結婚嘅嗰邊冇準備分房俾你，即係你個套房係你嘅嫁妝嚟嘅，係咪啊？嗰套房係我媽咪出銀我舉手，紙買嘅。我舉手，因為妹妹啊，如果你搬翻去住，你叫埋你媽咪陪你翻去住，等你媽咪嚟壓制佢哋，明唔明？我同你講呢間屋啊，佢哋呢啲人係你啊，係唔講佢哋理㗎，啊佢。哋係唔講道理㗎。我唔想我一係咁就得媽咪同佢哋一係咁就得嘈。我而家就係想搬翻去我媽咪嗰度住。梁曉彤聽我講，一係咁就得，我同你搬去你阿媽度住，我阿媽咧同我細佬咧，等佢哋存夠啲錢就搬，可唔可以？你得唔得？梗唔得啦！梗係唔得啦！你好啊，墮天使，唔好意思啊，睇唔到。咁家用咧？咁家用，咁你每個月俾5000蚊咪得咯，使乜俾多啫？我都唔喺嗰度住啦，我都唔喺嗰度住，我點解住唔俾啊？而家有咗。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，你好。我俾人上嚟講，我俾人上嚟講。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嘢，阿叔啊！倒數第一咪個阿叔，我真係搞唔明啊！倒數第一咪個阿叔啊，舉手出聲啊！我都唔喺嗰度我阿媽係食長輩嚟嘅喎，我點解要哋都要翻去食俾啊飯？㗎。你哋兩個唔好出聲，你聽下個長輩講嘢先。你哋倒數第一咪，俾啲得唔得？唉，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嘢啊！可以講嘢未？可以啊，你講阿叔啊！即係我係肇慶嘅，但係我都覺得，喂大佬僆仔，你係邊度㗎？你東邊、西邊定係中間㗎？短咗㗎。我夠知啦，我咪短洲嘅咯。都唔知係咪黃江啊、南塘啊之類嘅。林主角唔出聲咩？你唔好講邊度啦，你講下茶家站咩？我想問一句，由頭到尾你講嘢都係呢幾嘅，你有冇低亂嘢咧？第一咪啊，唔係邊個開緊風扇關翻佢啊？你由頭到尾講嘢都開到呢幾嘅。邊個開緊風扇啊？關翻佢啊！茂利啊！唉，我唔講啦，真係。使唔使咁啊？後生仔，你咁樣嘅態度。我想問你由頭到尾。由頭到尾唔使理佢講嘢，佢由頭到尾講嘢都係呢幾㗎。咩呢幾啊？佢真係喺度呢幾㗎。佢我想呢幾嘅幾。誒，你都係肇慶嘅呢個哥哥。即係為咗自己嘅利益。我想問一句咯，即係你而家影衰緊我哋肇慶人喎，大佬你直情叫到唔止係媽寶男，你係詐騙犯嚟㗎喎。係咯，我都覺得係。我咁樣就詐騙啦。喂，你呃咗人哋翻去，喂，你提及到第一樣嘢，人哋係包工工，係開廠嘅，關你咩事？人哋有存款50萬，關你咩事？點啊？即係有錢啫，咁講啊！有錢就要照顧你全家咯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想問句，你咁閪屎個講一句，你咁乜鳩屎個嚇？你有意義咩？我唔想同你講，你自己揾唔到錢，唔想同你講。唔係，因為妹妹，我想同你講，我提醒你一句話，即係而家你屋企咁有錢，個屋企都對你咁差，啲咁嘅死態度。如講句唔好聽，如果以後你屋企冇錢，佢拚你走啊！我有咩問題啊？咁
咁而家呢套房都係我噶嘛，都係我媽買俾我。你講乜嘢啊？都拋唔走我㗎。你講啊，哥哥，你間屋佔埋咗，你話有咩問題？我有咩問題啊？我點呃佢？我點係詐騙犯先？問題係佢請個報號，好大問題。翻屋企食飯咁，我阿媽仲要煮菜煮飯俾佢食，有咩問題啊？煮飯呢啲唔係大多數都係我煮嘅咩嚇？你阿媽話我有咗要做多啲嘢啊，如果咪會難產啊！你咁講話呢啲你唔知咩？喂，你真係識幫住你阿媽，你有冇為我考慮過啊？陳家豪，我點解冇考慮過啊？好委屈㗎！唔係，既然有咗要做咁多嘢，咁做委屈啦，大小姐。你咁同佢講啊嘛。大小姐啊，佢叫你點？咁你都叫佢大小姐咯。講到你咁啦，你明咗咩意思係嘛？我同你講啊，屌話聲！如果人哋叫我煮飯咧，我唔理交晒佢㗎，我即刻咧我走出去茶樓食㗎。我同你講啊，我點解上嚟咧？如果有人叫我搞衞生嘅，我唔理鳩柒你㗎。我自己咁乸走，我幾年我都未曾搞過衞生，我自己屋企。你講你哋而家係人哋買衣服買幾多錢關你咩事啫？係咪？人哋用幾多化妝品關你咩事啫？佢冇使你錢。我真係想佢冇咁大使，得唔得？佢得唔得冇咁大使？佢大唔大使關你咩事啊？我想問佢，佢大唔大使關你咩事啊？咁佢嫁嚟到我哋呢度，咁我哋係夫妻嚟㗎嘛。咁你冇理由我自己喺富人區，我嫁到嚟，我跟住你捱苦㗎，阿叔啊！姐姐，你點解唔叫我入罪嘅？我哋煮得冇差別嘢啊，大佬。好實際一樣嘢，你亦降低咗人哋個生活質量喎。喂，人哋未嫁俾你之前，人哋嫁俾你之前過咩生活㗎？唉，你覺得你老婆嘅錢使喺其他度唔抵得？講到好實際一樣嘢，話你要人哋俾人錢嗰個係。女人即係婚姻俾女人帶嚟乜嘢啊？無盡嘅委屈。唔係，係佢俾呢個女仔無盡嘅委屈啫。大部分男人咧都係帶嚟好好嘅咩嘢嘅。佢話以前好多有錢嘅揾你㗎，係啊，你而家揾你而家個個咪，而家個個好氹啊，俾你氹到嘛，係咪先啦？我都覺得係。你同媽咪講啦。有50萬存款，人哋開廠，人哋係包租公，關你無事咩？你成為包租公嚟咩？嗱，間房係你嘅，你想俾邊個就俾邊個，佢哋都聽晒你嘅。我同你企埋一齊咁走，我覺得你就係真係冇當我係你老公㗎。點解咧？有冇當過我係一家人啊？點解咧？我點冇當你係老公啊？如果我唔當你係老公，我點解要個個月俾5000家用啊？從始至終，我覺得你都係嫌棄農村人，嫌棄我哋窮嘅。我哋點過啊？我就唔會嫁俾你啦。靚女，你俾啲錢少啊！我覺得啊，你唔好俾5萬啊！一個僆仔層次太低啦，認知又低，層次又低。突然間學你嘅意思，即係話，如果我唔願意同你阿媽、你細佬，你哋大家一齊住，我就嫌棄你哋係農村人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冇咁講，係你自己諗嘅。咁你點講啊？我點嫌棄你啊？你講啊！我點嫌棄你？我嫌棄你，我點會嫁俾你咧？啊！我點會每一個月都將我工資嚟補貼家用？你工資阿妹妹，我想問下你，所以話一件咁細嘅事情，你點解要搞成咁樣？我想講嘅就係我點搞啊？唔係你叫我上嚟傾嘅咩嚇？阿妹妹啊，你而家覺得你老公咁耐以嚟，你覺得佢最好邊樣對你好啊？住嘅。你唔想同我媽一齊住，你想翻屋企住？擺到明係想你媽一齊住，擺到明。呢位姐姐係結婚之前咧，我媽咁樣做都係對你好㗎。係你兩個小家庭嚟嘅喎。佢同你講過咩啊？係咪同你承諾過以後點好啊？結婚前佢都應承過我話，結咗婚之後係我哋兩個一齊住噶嘛。你媽可以唔住㗎。即係我哋嘅分房係二人過二人世界咁。而家佢阿媽又過咗嚟，話照顧我算啦，好。冇錯，我阿媽買菜，我買菜。我舉手。唔好出聲字啦！你兩小夫妻唔好出聲字啊！等呢個平常心嘅姨連上嚟同你哋傾下做人嘅道理啦。我希望我舉手希望。